我突然間諗一個問題啦，呢啲嘅 AI 其實可唔可以幫到我哋出一啲 test case 咧？因為其實都需要一啲經驗，即係人去睇翻究竟個 test case 點樣去釐定咧。絕對可以，其實呢樣嘢，因為本身咧，即係你可以用一啲即係日常嘅情況，或者你用即係一啲你嘅唔同嘅諗法，或者我哋嘅例子，可以話俾 AI 聽。嗱，而家咧我哋就有呢一個咁嘅新嘅 features 啦。咁咧唔該，你可唔可以幫我諗下，究竟有唔同嘅 scenario 係究竟係可以點樣去即係 test 到呢個 product 究竟係咪 OK 咧？因為可能我哋咧，即係當然啦，我哋做呢個新嘅 features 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哋都會諗究竟會有啲咩 scenario。咁但係好多時咧，我哋都會即係諗漏噶嘛，或者諗得唔夠全面噶嘛。但係你話俾佢聽，而家我哋咧就諗到呢啲 scenario 啦。咁咧會唔會有啲嘢要漏咧？咁當然啦，我哋要清楚 AI 都係一個 tool 去幫我哋即係做分析嘅啫。咁我哋就可以話俾佢聽，而家我哋呢個 features 就咁做啦。或者要需要呢個 requirement 啦。咁而我哋嘅 scenario 咧 testing 咧就會有呢一紮嘅 scenario。究竟有啲咩要留咧？咁我覺得 AI 絕對可以即係幫到我哋嘅。呢個因為其實我諗我哋之前即係做 testing 嘅時候咧，好多時有機會我哋嘅做法就係我哋諗晒啲 scenario 就 test。咁但係都有機會發覺到，後尾漏喎，咁就要再加翻。咁再加翻之後，當然啦，就冇一開始去做。即係齊晒咁理想啦。但係我哋呢個係一個 iterative 嘅 process。但係一個 AI 嘅話咧，我會覺得我哋會諗嘅 test case 咧就會再全面一啲。咁當我哋呢樣嘢做完之後咧，其實亦都正正可以根據佢俾我哋嘅 scenario，我哋又做埋啲 test automation，咁就唔使再翻手，即係 iteratively 咁去再做翻咯。咁呢個真係絕對真係有幫助，我覺得。嗯，我哋去 conclude 嘅話，可唔可以咁樣講咧，Patrick？經驗加熱誠，再加 AI 就非常之 powerful 啦。當然啦，呢個首先就梗係要有熱誠啊！如果你冇熱誠嘅話，根本上咧，你唔好講即係返工啦，平時咧做人咧都真係有啲困難。咁首先當然有熱誠啦，然之後咧就要有我哋嘅經驗。咁但係經驗有時我哋都可能即係 80-20 rules 啦，都唔講得晒全部。咁透過 AI 咧，可能即係佢都有好多唔同嘅例子可以 provide 到俾我哋，去幫助我哋豐富即係我哋嘅即係 case 啦，或者我哋 coverage 啦。咁絕對可以幫助到，所以即係我諗未來嘅日子有埋 AI 嘅話，可以令到即係我哋呢個 industry 更加可以 effective 咁去 develop 啲新嘅 feature 咯。嗯，太好啦！即係我哋有個新嘅成功 formula for 我哋呢個 industry。即係大家有興趣想知多啲 finance，或者有興趣入行想知多啲產品啊、change 啊嘅嘢嘅時候咧，都可以聽多啲我哋個 channel。呢個都係我哋經驗嘅分享。當然我同 Patrick 熱誠就好多啦。如果唔係，我哋都唔會坐喺度同大家喺度分享咁多。係咯，或者我哋今集講到咁多先啦，Patrick 好唔好啊？好啊，咁我多謝大家，哋下一集再傾。下一集再見，拜拜拜。拜。